角，主角，哦，主角，係啊，想我哋四個有一部戲做主角咁啦，係咯，係啦，我諗都應該要有嘅，公司應該會嘅，唔係一套劇都我哋四個做主角啦，呢本嘢都係今年內嘅事發生啦，唔係啦，或者阿 D 哥拍得多，佢冇咁 ming 都得嘅，我哋其餘三個多啲都得，新公司可以搞翻個視帝選舉，等視帝咁啊 D 去攞啦，係咯，咁即係做馬就得佢，好啊，好提議喎 ，D 哥 stand 呢兩個爭佢就視帝 ，make a feel 視帝選舉要搞啊，第一屆我哋。等我做咩嘛 ？U T V 梁烈維，你四個要咩主題啊？咩主題？係個劇咩主題啊？個劇冇乜所謂嘅，即係好似嗰啲明星大集會嗰啲咩都得嘅。有拍《西遊記》啊？我哋嚇情慾，唔好搞啲嗰啲不要不要。我情慾戲我 OK 喎，老夫子都得，係啊，咩都得啊，係啊，老夫子啊，聰明笨伯啊。我哋一出道嘅時候，我好想拍一套嘅。金鐘四大才子，看看有冇人寫到，係啊，都得喎，都得喎，好啱我哋金鐘四大才子，係啊，真係有得做啊呢套，希望有人有心寫呢個劇本俾我哋，係，好好啊，或者開一個叫《漁夫的生活》都得嘅喎，漁夫的生活，係啊，即係公司開即係新公司啲資金俾曬我哋攞嚟使，我哋仲使曬全世界最好嘅嘢食，最好嘅飲，最好嘅酒。唔係，等先，佢哋未必明嘅，因為咧呢排 D 哥成日咧買套裝一套買嘅，係啦，佢好中意漁夫嘅，所以真正嘅漁夫華就喺度啦。我啲改名叫阿 Ben 唔叫阿 D 噶啦，係啊 ，Ben 哥唔好意思。同埋新公司唔係淨拍電影咁，電視電影噶嘛，佢仲有即係唔係劇同埋戲啊，佢仲有綜藝噶嘛，乜都有噶嘛。綜藝我都想拍嘅，係咁出 trip 都想，最好唔使翻嚟香港，係咁出環遊世界咁。喂，好啊，好想。歌我想唱曬啲主題曲喎。都有嘅，我哋都了解當中，希望係咪可以？年尾今年年尾有冇驚喜啊？大家好嘛？但問題你哋想唔想睇先？係啊。真係啊！唔係喎，佢哋個眼神好似唔想睇。係咯，你哇，好虛偽喎！你哋，我第一日就收到好多 WhatsApp 問啦。唔係見，冇啊冇啊，唔係個個淨係問我哋，冇 Mira 飛啊，冇問我哋啊，當我哋咩啊嚇？每次開演唱會最忙嗰段時間就係呢幾日。同埋講咗俾你聽，我哋 Will TV 地底嚟㗎嘛，你又唔信，起死都唔信。我哋夾係冇飛啊！夾深層嘅夾心啊，係啊。Mira 開 show 地底嚟都不如，何況 Mira 開 show 都想問啊。係啊。但你哋有員工證㗎嘛？應該係唔使嗰啲。冇啊！我哋員工證透明喎，我哋冇上嚟開門㗎。唔係啊！大家搞清楚，嗰個咪員工證，係一張開門嘅卡嚟嘅啫，係啦。阿 D 今日點解冇見到個燈牌有啲唔慣？有冇唔慣啊？有冇咁冇唔慣嘅？我已經好滿足啊！一次夠㗎啦呢啲。慕名贊助。呢啲咁幸運嘅機會係啊，即係今日係主打 make a feel 嘛，係咪先？咁我就唔冠名贊助啦。今次呢個 event 係啊。顧名贊助咧。顧名。係 I P 啊！顧名贊助死咗啊！佢 out I P 我啊嘛！得明下一題，下一題先，下一題。我點樣打賞個 fans 啊？打賞個 fans 啊？打賞，打數啊得，打賞喎。嚟呢啲私底下解決 ，OK？ 係呢邊係咪有問？誒，想問你哋會唔會都想有個官方嘅 fans cup 咁樣咧？官方 fans cup 搞掂咗 Mira 嗰個，應該可能有冇機會到我哋？我哋都未知。咁咪 Cola 嗰個先啦。我哋一 fans 嘅就唔使諗下先啦。下年攞唔到獎啊！上次講嗰個咪講咗咯。O K， 繼續做。講真，以我了解咧 ，Mira 搞 fan club 有啲優先型咩啊？優先門票啊？優先咩啊？優先購票啊？但我哋唔需要，我都冇人搶嗰啲飛，根本上連 fan club 都買到。冇錯。都想嘅，但機會係咪屬於我哋？我哋再諗下啦。我哋唔會故意強求，係啊，做好公司俾我哋嘅工作。有就有，冇就冇。係。等先，太多有啲重啊，其實真係。誒奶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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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幫你，幫你攞咩啊？普通卡至少都可以的。最多幫你攞呢個啦，好嗎？認真一喂，三哥幫手攞過，有啲攰啊喂。喂，咁你攞翻呢個啦，攞翻呢個。真㗎？是但啦，是但啦，快一點啦。嚟嚟嚟嚟嚟嚟一波。我們都是拿呢個啦。来来来，新公司成立，有啲咩嘅诉求啊？随便提啦。我真的好开心啊！这个新公司，我喜欢呢，所有剧集的主题曲呢都可以给我唱了，我真的好中意唱歌的嘛。我说这不真中意的，我喜欢闸门啦，都可以做那个主角咧。你是哪里来的？北京来的。闸门嘛。管你管到咁劲。好啦，可以是 Will Tell， 唔系可以 Make a Feel 的红根宝。洪金宝啦，普通话对对对对，我那个武打的武打的打 ，OK， 咩咁样嘛？对，我们希望我新公司可以给我们 C 哥做呢个主轴。主轴对对对，阿迪哥说他的那个
唔記得想講咩？係，他是香港，沒關係啦，他是香港的紅金寶。啊，他說他想好那個劇情啦，叫做那個金鐘四代才子啊嘛。普通話，什麼普通話啊？總之公司給機會我們做主角，我們就會派主角。對，係啊，對。他是像 Macfield 的紅金寶，他是洪天明，不是。袁富华，他是 Macfield 的 Kick Die 两那位，我做饭何启华都好了，哎呀，做饭何启华，哎呀，做饭何启华，哎呀，咩嚟噶？做饭乜嘢？做咩嚟噶？做饭何启华，哦，OK。最近有冇人托你哋 out 飛啊 ？out 咩啊？有啊，好多人啊，好多每天都好多人，超多呢個。有啊，開 show 我們都好多 message， 好多人問我們有沒有好的票賣啊？這樣，我差一點點，以為自己打錯工了，我以為自己是賣飛的。對啊，這是我昨天有一個很厲害的，他給我一個呢。位置，他括我这个位置，说我要这个位置，可不可以帮我买啊？我当场吓一跳，然后他胆小，我当时以为自己真的是买废的。然后我想一想，我原来我不是，我是 Macfield 的第一代来，不是买废的。Macfield 的第一代来，第一代来，好多人啊，昨天一起唱了好多 message， 很多很多。我七人仙的他们不是普通话来的，吃到不能吃米线了，就是那种感觉啊，吃到不能吃了米线喽，哎，这抄他们了，对，抄他们的牌啊，对啊，这抄他们了，全都播，哎，真的。你下次有我们 era 开 show 的时候啊，你才打给我们好吗？我们不是密码啊。对。请订阅我们的 YouTube 频道，记得按个钟仔啊。